2日前呢，我條針咧爭啲查到韓森個內鬼係邊個，可惜甩咗。但我諗如果韓森要出貨咧，佢一定會揾翻個內鬼，跟住韓森咧應該得嘅。上頭梗係覺得你得先派你嚟啊！喂，呢個局啊，2日前呢，我條針咧爭啲查到韓森個內鬼係邊個。點啊？有咩好消息啊？韓森啲針係邊個仲未查到？咁交法唔好玩啊！我哋輸梗嘅，會死人嘅喎。喂，森哥啱啱打電話嚟，話刮到條鹽仔，叫我哋搞掂佢喎。我即刻嚟。睇住王 Sir。大哥，波行樓梯。有冇人知你今日嚟見我㗎？冇。佢哋而家喺樓下。再坐飛船走。你咧？我搭 lift 走。周生。喂，嚇？冇嘢。阿老華，呢大湖層樓好正喎，賣會籍都唔使一嚿。王 Sir，收翻過去大廈嘅正門啦。